好啦，繼續 Nelson 同埋阿 Fat 姐。係啦，大家好。咁啊咧一開頭咧片頭都講咗啦，碧桂園發展商咧出咗一個咧史無前例嘅咧以舊換新嘅一個政策啊。咁之前買咗實名登記業主咧就唔使擔心自己樓咧賣唔出啦，因為咧發展商咧係可以協助你咧係賣樓，甚至乎咧係可以咧存款幫你去收樓得㗎嚇。當然價錢係要面議去慢慢去傾嚇。冇錯啦。OK， 咁之前咧好多朋友仔可能特別係疫情或者通關前期嘅話咧，都係想買一個即係一線海景嘅單位嚇。咁但係奈何嗰陣時咧個價錢咧企得比較硬啲。係啊，因為6期咧最細已經係嘅，即係101方嘅3房2衛嘅，但係當時係講緊咧均價150萬或以上嘅，越高就越貴嘅。咁甚至乎20幾樓呢啲咧就去到講緊170幾萬嘅。8687啊。係啦，冇錯。咁所以而家咧呢個時候咧，首先政策方面咧配合咗啦，頭先講咗啦，碧桂園咧配合一個咧就係以舊換新嘅一個政策，上面佢係存款收樓嘅政策。冇錯。第二就係話而家本身嘅單位其實咧做一個咧好大嘅一個折讓啊，幅度咧就呢度咧去到頭嗰度咧去到腰嗰度，我哋腰斬啊！早幾個月嘅時候咧，咪拍過呢一度嘅，就嗰陣時係講緊120萬係入揀㗎嘛。咁但係咧就其實好快啦，即係唔使1個月嘅時間咧。基本上咧就賣晒，賣剩2套嘅啫。千祈唔好話實名攤嘅樓冇人買，只要價錢到位嘅話咧，其實係爭㗎。冇錯。即係120萬被任揀嘅話，其實真係俾人搶晒。係啦。last 2套，last 2套，呢個係位於呢個60棟啊。雖然我哋成日話一棟係樓王，61棟、62棟咧景觀係好靚，其實60棟咧大家睇到啊，一啲都唔失禮，一啲都唔差。朝向方面咧係非常之靚啊，正南向㗎，同埋咧望翻呢個咧海灣大橋，同埋咧。對面咧就我哋一個咧就信寮灣雙月灣嗰邊啊，同埋今日咧就天公造美，大家知道呢排咧唔係打風就落雨啊，唔係紅就係黑，黃紅黑咁樣。係啦，咁樣卡啦咁嚟嘅，但係今日就係真係天公造美啊，非常之靚，咁見到成個黏山半島嘅景色咧盡收眼底，同埋咧。其實呢個都可以叫一個永久無遮擋嘅景觀，點解啊？因為其實樓下咧雖然有啲工程係施工中啊，咁但係其實咧大家都可以放心，呢個係6期維港半島一啲別墅群嚟嘅，係啦。咁最前排係第一排啦，咁嚟緊會推過你嗰個第二排啦，咁其實嚟緊都仲有幾排會起嘅，但係應該都遮唔到啦，因為都係別墅啊嘛，最多係3層4層。係啦。咁同埋咧，嗰陣時都講啦，之前咧就120萬任揀啊嘛，咁今日上得嚟嘅時候得翻2套咧，佢亦都有好大嘅優惠俾大家嚇，係講緊係88萬總價。係啦，真係腰斬啊！係啊，真係腰斬。可能你話最靚樓層可能8687萬啦，正常可能550萬啦，咁但係真係88萬真係腰斬嘅價錢。咁而家睇睇啦，你嘅單位係在售之中，應該係即係。面積最細啊，係面積最細，整個6期最細。係啦，咁呢個1013房2廳2衛嘅單位嚟嘅。係啦，咁其實我哋身後呢個咧就係呢個62棟啊。咁見到啦，入住呢方面咧就並非網上傳咧就鬼城空城，你見到咧其實真係有人喺度長住。尤其是啲中高樓層嗰啲咧，係全部咧都係有人住，頂層嗰啲都係已經係裝修好晒啊，見到住緊㗎啦。係啦，所以就唔好以偏概全，好唔好啦？咁見到啦，成個單位個露台啦，非常之闊啦，因為廳出露台同埋咧廳即係露台可以入翻去房間咁樣嘅。冇錯，係啊，所以都係一個大嘅露台嚟嘅。咁我哋就入去裏邊去參觀一下。好，我哋快行啦，係嘛？我哋除咗呢個高層之外，我仲有間中層咧，陣間都會帶大家去睇嘅。咁2間。咁呢度開間咧係去到咧3.5米、3.6米嘅一個開間嘅，樓底就係淨空係3米㗎嚇。咁6期嚟講咧係我哋1至6期咧交標最靚高嘅一個1期嚟嘅嚇，係啦。咁呢度都係咧2梯4伙嘅設計嚟嘅。咁我哋呢個0102單位都101嘅3個2梯2衛啊。咁門口嚟講呢啲入戶門啦、智能門鎖基本嘢啦嚇。係啦，淨係得6期先係智能門鎖嘅啫。咁呢邊都有預留一個鞋櫃位置。係啦，有個位置俾你做櫃啦。咁跟住咧就我入嚟廚房先啦。睇睇個廚房，因為廚房嚟講其實都好明顯係全面 upgrade 咗㗎啦嚇。係啦，嗱廚房嚟講咧，其實咧都非常之開揚嘅，因為我哋距離咧前面咧就應該係61棟啦，其實都有一定嘅距離啦，亦都係望嗰啲海幾舒服嘅。咁跟住呢度咧就該有嘅地櫃吊櫃咧做晒俾大家，同埋呢個顏色咧就唔會好似喺5期咁樣咧就咁深色嘅，就淺色好多，就令到咧覺得光猛咗好多嘅。咁呢度因為3房2廳嘅關係啦，佢留個雪櫃位都係普通嗰啲咧直立式啊，上中下就唔能夠放雙門雪櫃。如果你話要放雙門雪櫃咧，可能要喺個廳嗰度揾個位嘅啦。咁而咧佢都係用翻方太啦，都係有啲大嘅品牌啊。因為6期始終都講緊佢收標係會比其他嘅期數係高嘅。
OK， 好，我總之基哋本上我自己覺得啊，應該大部分香港人咧都可以接受到呢隻家樂標準㗎啦，係非常之接受到㗎合格線以上㗎啦嚇。係啦咁啊，牆身天花地板全部做晒俾大家啦。咁我哋不如睇睇我哋幾間房間好嘛？好啊好3間房間，咁有一間係套房嚟。咁呢間就係頭先我哋咧就係房出露台嗰間係啦房間啦嚇。係啦，咁啊，見到呢個非常之方便啦，特別係啱啲長者老人家啲可以咧，就係瞓醒覺嘅話咧，可以咧直接喺個房間裏面咧出到呢個露台係啦，睇到個咁靚嘅一個景觀啊！冇錯而且係真係南向啊，非常之扯風嘅嚇。基本上咧，我覺得嗱，好似而家30幾度咧，其實都唔使開冷氣，我都可以接受到啊。即係你見到我啲頭髮都不停喺度飄下飄下。OK， 嗱呢一間房咧，米半床啊、衣櫃啊嗰啲係完全冇問題啦。米半床3邊落床係冇問題，預晒位俾你㗎啦。冇錯，好，咁啊繼續睇一睇啊！睇房間之前咧，睇一睇呢個公共衛生間啊，咁啊都係所有鏡頭裏面望到嘅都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啊，端頭位咧淋浴地方咧係有窗嘅，咁我哋呢啲咁嘅花灑龍頭啦，啊馬桶咧係一個半智能化嘅一個馬桶啦嚇，咁啊鏡櫃星盤呢啲全部都做晒俾大家㗎嚇。我覺得就係已經係非常之唔錯㗎啦。咁另外咧，睇下第二間房間係公用洗手間隔離就第二間房啦。呢間房咧本身嚟講咧就係一個嘅陽光房嚟嘅，即係話你一半係面積係贈送啦。咁亦都係唔需要你自己封窗㗎啦。咁啊全部封好晒俾你。咁只不過咧嗱，我阿肥嘅左手面咧呢邊嘅私密性會低啲嘅，因為望到隔離大單位嘅。咁可能呢邊咧要長期落沙啦。咁但係呢邊望翻出去嘅時候咧，都係有海景，同埋呢一邊咧係望日落嘅噃。係夕陽美景。係啦，嗱呢一間房咧係可以望到日落，但係咧我哋係廳嗰度都係正南嘅情況，而西嗰邊咧有62棟同埋61棟咧就頂住咗，所以咧就唔需要驚西斜曬入屋，但係房咧就可以曬到嘅。好，咁我哋咧就跟住鏡頭咧睇埋呢個主人房間啦嚇。咁啊，主人房間咧，咁啊都係一個純南向嘅一個景觀，望翻我哋嘅海灣大橋同埋我哋嗰個黏山半島一個翠綠嘅一個山巒啦嚇。咁啊，同埋前面都係一個別墅群嚟嘅，唔使驚將來嘅景觀有所遮擋，絕對可以放心。咁啊，空間嚟講咧都係好市正一個空間。即係你中意米八長2米長都擺得落嘅。咁啊，衣櫃亦都係有充足嘅位置可以俾大家去安排，係啦。咁你中意訂製又得，或者線上咧去家私城咧，基本上任何嘅衣櫃咧都可以放得落嘅。係啦，甚至乎你話喂一個底櫃唔夠擺喎，嗱呢度做翻個半身櫃，做翻啲櫃筒咧係摺衫啊，咁呢啲擺咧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可以。咁啊，仲有個套廁。係啦，睇埋嗰個主人房嗰個套廁嘅一個空間啊。咁啊個格局同先有少少唔同，頭先我係長方形，咁呢個係4方形嘅，咁所以佢臨嘅地方咧做咗一個咧係半弧形一個設計啊，採用呢個推拉門嘅啊。咁啊勝在佢得個名次，同埋咧所有嘅潔具嚟講咧都係一個國內嘅一個牌子嘢嚟嘅。同埋佢個馬桶都有少少唔同嘅喎。係啦，呢個係一個智能嘅一個馬桶蓋，係啦。好，咁我哋可以同大家咧講講嗰個價錢啊。咁而家呢個就係60棟啦嚇，60棟咧在售之中咧就係得翻咧 last 2套單位。咁呢個係位於一個咧就係高層頂樓嘅單位，31樓嘅一個單位啊。係啦。純南向嘅。價錢方面咧，快將推出呢個一口價，頭先講過啦嚇，一口價88萬啊，88萬一口價。咁啊，大家知道而家咧，我哋即係國內咧住宅嘅首期嚟講咧1成半啊，大家去撳一撳機啊仔啊，即係講緊咧即係10零萬，10零萬咧就可以上車。咁你之前錯過咗呢個一線海景嘅單位嘅話咧，其實而家咧有一個俾你咧重新嘅機會啦。冇錯。點解咧？因為發展商咧就推咗呢個咧就係以舊換新嘅計劃。假如你之前係買咗1期、2期、3期、4期，甚至乎5期都好啦。咁咧，其實你而家你可以用你舊嗰套樓咧，同發展商咧自換一套咧新嘅物業嘅。咁啊，詳情嚟講點樣去操作嘅話咧，可以打電話俾我肥嘅，我電話係93889252嘅。係冇錯。咁啊，當然除咗一個高層之後咧，你話咗我唔中意頂樓喎，我就曬雨淋咁樣，我用想買啲中間嘅。係啦，咁我哋仲有一間13樓，就得翻呢2套嘅啫。記得啊，手快有手快冇。好，咁啊，即係落去睇好冇？係。好，我哋落到嚟13樓咯喎，Nelson啊，哇！隔離鄰舍就裝修緊喎。係啦，咁啊，相繼嚟講，其實好多業主朋友啫，都係選擇咗咧，就係裝修完之後咧，就係入住咗呢個地方啊。係啊，65寸大電視啊。本身都包精裝修，但可能係後期有啲度身訂做啲家私啊。全部都係家私啦，係啊。大電視啦 ，TCL 啊。係啊，65寸。呢個就去到65寸嘅呢個。OK。好，
咁啊，到時可以同啲鄰居咧做個朋友啊。係啊。睇翻呢個咧單位啦，就係13樓一個單位啊。咁同樣都係101平米3房2廳2衛嘅一個設計嚟嘅。係啦，冇錯啦。咁我哋間屋就唔細睇咯喎，因為咧我哋同一條腿樓上樓下啫嘛。冇錯。我覺得最緊要就係行出去我哋眼前呢個咧望下個景色100%純南向嘅大露台。係點嘅先？中層頭先高層嘅單位，我哋去睇一睇有啲咩分別，好唔好啦？咁啊頭先啦，你話去到高層嘅話，梗係真係無遮無掩啦。咁但係其實落到呢個中層嘅單位13樓嘅話咧，其實我相信咧嗰個層次感咧會更加豐富啲，因為將來成個別墅群起好晒之後咧，其實都好靚仔下嘅。放心啊，個別墅最高嗰層起好咗咧，都係唔會咧係擋到你嘅。但係咧都要提一提大家，因為我哋嘅左手面咧，記唔記得啊？左手面咧咪有一笪係封咗個板嘅。係啊，後面嗰度就係起呢個嘅住宅噶噃。冇錯，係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反正正前方嘅話咧，都係冇遮擋嘅。永久冇遮擋，同埋可以望翻少少自己嘅遠景啦。樓下都係望到啦。咁啊，我哋呢個61啊、62啊、60啊、59咧，呢4棟樓咧就係單獨一個咧就係空中平台嘅。咁啊，平台嘅面積咧都好大嘅嚇。咁有啲休憩嘅兒童設施等等啊，有啲綠化等等，亦都有啲休閒座椅嘅。冇錯啦。即係坐咗落嚟之後咧，又唔會覺得咧望個天咧又好細，都係依然都係咁大嘅喎。冇錯。咁反而個海咧就親近咗嘅。好似離個海近咗少少，因為始終我嗰個水平線我哋降低咗啊嘛，降低咗10幾樓啦。係啦，就係咁樣啦。冇錯。嗱，咁啊，大家可以揀啦。如果你話喂，我中意高層，但係我又唔中意31樓頂樓喎。咁但係咧，我有啲客好中意嘅，因為咧佢就成日講啊，因為樓上咧有人咧有啲小朋友咧成日跑來跑去咧。多多少少都會聽到啲聲嘅，所以佢就比較中意住頂樓嘅。咁啊，呢啲朋友咧就要留意啦。咁如果你話喂，我有畏高噃，即係我要啲中層咧望嚟咧親個海洋多少少嘅。嗱，呢度有間中層啊，13樓。嗱，咁啊有啲朋友會覺得啦，咦，點解13樓唔賣14樓都賣咗嘅咧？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咧？我真係唔識解釋喎。即係證明咧，嗱14呢個字咧，只係我哋香港人唔中意啫，國內人咧反而係唔中意13嘅。有啲人唔中意18，係啦，係啦。咁但係我哋香港人咧就都冇乜問題嘅，唔係14樓就得㗎啦，係咪？冇錯，係。所以而家其實就有成條腿啦，都有好多單位咁講啦，即係120萬任揀啊嘛。而家就係賣剩2間，一個就係頂樓沙樓，一個咧就中層嘅13樓啊。咁啊，一貨量真係唔多啦，因為而家口價咧，即係咧劈到即係史無前例咁低㗎啦，已經係。冇錯。即係由百幾萬而家劈到88萬，真係腰斬嘅價錢嚟㗎啦。冇錯啦。而且仲包埋即係叫1至6期咧最頂級嘅個裝修交樓標準俾大家，真係唔失禮㗎。講真係我哋都全部都摸過晒、驗過晒，真係唔失禮嘅牌子嚟嘅。冇錯。用得着嘅。係啦，咁同埋咧就按揭一次性咧都係呢口價嘅，咁就15%啦，比之前比3成嘅就仲要少咗，即係攞住10零萬連埋家私電器咧，我哋好似都有啲優惠咧，經我哋買就再送俾我啲觀眾朋友嘅喎。冇錯啦，如果買一個101平米一個單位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公司都會咧算翻一個全屋嘅一個家電俾大家嘅。咁當然一個正常嘅牌子，正常一個家電啦嚇。係啦。咁啊，但係就全套。咁啊，你想知道咧就係送啲咩牌子啊？送包邊幾件嘅家私嘅話咧，可以私底下同阿肥姐聯絡一下。冇錯啦，我電話係93689252啦，可以打我俾我啦，或者加我嘅 WhatsApp 咧都冇問題嘅。同埋再次回應翻啦，因為咁就係發展商去牽頭咗一個咧就以舊換新一個計劃啦。咁啊，其實之前都有推廣過嘅。咁啊，當時都係吸引咗好多一啲就1到5期嘅舊業主咧，就係攞佢哋嗰度咧就舊單位嚟到呢個6期咧，置換咗一度咧真正一線海景嘅單位。因為當時講緊個價錢咧，佢就係咧卻步嚟卻步咗。咁但係而家嘅價錢咧平咁多，咁啊加上佢有層舊樓，又可以嚟幫補翻幾十萬，幫補翻少少啦，幫補幾十萬咁樣啦，所以咧就好多朋友仔咧就落咗個決心，因為咧一間一線海景單位咧，雖然好多人嘅 dream house 夢寐以求嘅一個房間嚟嘅。有興趣嘅話咧，想自舊即係以舊換新嘅話啦，或者乎可能之前我都係未博取嘅，冇買過嘅，但係都唔緊要，因為個價錢真係降咗好多啊嘛。係啊，咁啊同你之前睇就平好多啊嘛。係啊，都會盡快咧就剪輯好呢條片咧，我哋就盡快上線嘅。因為得 last 2間啊。係啦，冇錯啦。我哋剪呢片出街嘅時候咧，仲有貨好冇？冇錯啦。咁啊，大家有興趣嘅話都係嗰句揾阿肥姐。
咁啊，所有疑難雜症咧，肥姐都可以幫佢大家去處理到，因為肥姐其實喺即係疫情前期到疫情期間啦，包括後期嘅話，其實都有協助咗好多香港人啦喺呢度即係置咗業啊，亦都係解決咗好多一啲售後方面啲咁嘅困難嘅。係啊，反正售後就一條龍㗎啦，我哋都有專人負責嘅。咁咧，我哋今集咧介紹呢兩套筍嘅咧，就去到呢度咯喎。好。咁跟住咧就大家都可以留意，其實一棟咧都會有啲新嘅 promotion 出咗嚟啊，又係一啲破天荒嘅價錢。一棟係成個6期裏邊咧最靚嗰個，最靚仔嗰棟，冇錯啦。咁啊，密切留意，好唔好？好，下個再見，拜拜。拜拜。